K K 嘢有咩好睇喎？梗係好睇啦，Marco 偷拍㗎嘛。你亂講。亂講，好多男人都有呢鋪癮㗎。Marco 有個櫃專放晒呢啲帶嘅，同啲女仔好嚟好去又自可，但有啲咩拗撬咧，就同啲女仔講，我會攞餅帶去派通街㗎。我問你驚唔驚？咁點解餅帶會喺你度啊？全靠阿英哥，佢夠義氣出嚟主持公道，佢帶咗成100人去圍阿 Marco 騰雞，咪交翻出嚟咯。你拍咗未啊？我梗係冇啦。呢啲男仔啊，玩下就幾好玩嘅，但係一啲都唔實際。俾咗我係你咧，就收咗嗰800萬加層樓先，將來有錢咯，要幾靚仔都得啦，使乜同啲偷窺狂喺埋一齊啊？女啊，唔好傷心嚇，好彩知道得早啫。唔該晒，袁阿媽。到時記得封利是俾我喎。K K 係咪悶啊？唔係啊，唔係。唔係啊，不如飲翻杯紅酒，聽下音樂啊，好唔好啫？你中意啦。我中意咧，梗係希望大家今晚咧就開開心心。不如咧，我哋入去沖個泡泡浴，呢度個浴缸係好大噶，嚇好唔好啫？我唔習慣同人沖涼，不如你自己沖先啦。唔係啦，不如你沖先嚇，咁咪俾機會我可以慢慢欣賞你咯。我唔制啊！嚇，K K，習慣同人沖，我自己閂埋沖得啦。好啦，哎呀，唔強迫你啦。哎呀，記住啦，聽日下晝我哋一齊去睇樓啊！誒 K K 啊，我安排咗個 sales 啊，佢準備喺半山咧10幾個盤咁多啊，你睇中邊間我就買嗰間嚇。誒，到時你咪帶埋啲屋企人一齊入嚟住咯。我窮咗好耐啊！我真係好驚啊！我唔想再好似以前咁窮啊！我驚咁要向現實低頭啊！唔好聽嗰啲男人嘅甜言蜜語，去嗰度玩嘅。有邊幾個係真心啊？你睇阿媽幾十歲啦，捱咗幾十年，你都想阿媽臨老有好日子過㗎嘛？你先嚟賺咗呢筆錢。咁我哋成家就可以甩爛，有好日子過噶啦。K K，點解你喺度嘅？你真係同黃主席上咗去？係啊。點解啊都唔關你事啦。 ？K K 啊，我愛你啊！唔緊要啊，無論你今日做咗啲乜嘢，咩理由都好，我一樣咁愛你。你唔會覺得我好賤格咩？呢個世界只要傷害唔到人哋，做任何嘢過得到自己個關，我唔覺得有啲咩賤格唔賤格。但我同黃主席咩過，你唔會覺得我好丟你架咩？我都同過其他女人。K K 啊，不如以後都唔好做呢行，同我一齊啦嘛。聽講你仲同人哋拍咗啲錄影帶啊？
你講乜嘢啊？嚇？你同 Paula 咯，係，我係同個 Paula 一齊，但係我知道佢屈我錢，我已經冇同佢一齊啦。佢屈你錢，點屈啊？佢偷拍我哋一齊嗰啲片段。佢偷拍你，你偷拍佢咋？你講乜嘢啊？邊個講㗎？魚蛋媽咯，離晒譜啊！將件事調轉晒講，係 Paula 威脅我，要我買層樓俾佢。講真，我買層樓俾佢真係冇所謂，但係佢唔好屈我啊嘛。仲要我揾一個做警司嘅 uncle 同阿曹強傾數，跟住又叫 Paula 揾咩帶出嚟咯。不過已經係3年前嘅事。3年前，魚蛋媽話係喺我翻工冇耐之前啫喎，佢仲俾 band 帶話係你偷拍㗎。個八婆原來仲留底，我可以證明俾你睇，跟我翻公司。有咩好睇啫？我都唔想睇。KK 啊，呢度係 Paula 間房，你睇後面個人嚟。3年前嘅事嚟㗎啦。我諗你嗰陣時讀緊中學。原來佢真係呃我。唔緊要啊，你同黃主席嗰啲嘢，我真係唔會介意嘅。咩唔會介意啊？你以為我同黃主席咩咗啊？冇啊！冇水聲嘅？KK，你冇事啊嘛？黃主席，有啲嘢發生咗啊！咩事啊？KK，主席啊，我嗰啲嘢嚟咗啊，底褲都污糟埋，除咗喺入邊啊，唔信你個魚蛋媽過嚟摸下。老禮都有嘅。大媽，你入去幫我睇清楚啊！入去？睇咩啊？我你自己入去睇啦。KK，咩事啊？睇乜嘢啊？你睇下。吓？有冇咁啱㗎？除睇下。係真定假㗎？有冇呃我啊？幫你睇咗啦，我叫佢除埋條褲幫我睇啦，已經。唉，仲好鬼多添啊！今晚我唔搞啦，不如一於改期啊，改期。1個禮拜後啊，得㗎啦。隔耐啲好啊！哎呀，10日啦。係啊，你帶埋佢走。仲有啊，嗰張 check 啊，算啦，過唔到數㗎啦。等10日後我搞掂咗嘅，先至俾張新嘅你。吓？咁嘅咩？一舞傾城有得睇啦，仲有好多精彩嘅片段等緊你，記得 subscribe 埋 TVB USA 嘅官方頻道，就唔怕錯過任何最新 upload 嘅片段啦。